我哋應該嚟到咗小印度區㗎啦。咁第一個標點我哋見到咧就係 Singapore Indian Chamber。未開門，可能Korean pork。We prefer Visa, but still we have American Express. Alright. So that's the Indian temple. 哇！一早咧，我哋唔會入去，唔係依間啫。哦，你講玉皇大帝嗰度係咪？即係玉皇宮。係嘛？即係賣啲香啊，跟住初一啊嗰啲嘢。Chinatown 啊，呢度寫住牛車水啊啦，嗱 Chinatown 牛車水啊。佢黐住噶嘛話中國街同埋隔離啦。文化中心啊，印度穆斯林文化中心，呢個咩地方嚟啊？呢個個廟嚟咯。納哥德卡回教㗎，回教聖殿啊，南印度人啊。OK， 哇！你睇下呢啲船，點解會有啲咁嘅煲啊？呢個煲係咩？哦，佢有 history 喎。Tat Law 嘅 loading site, originally a bay and the shoreline came right up to Tat Lok, A Street. During the 19th century, immigrants disembarked on the sandy beach here and gave thanks for their safe passages at one of the many。哦，呢度係道教啊。三清盤啊，OK。哇！呢度咁寧靜嘅，而家呢度早上三星館。哈哈哈！呢度咧揾啲咩嗰個叫做一個咩地方？沙面啊！廈門街呢度。文達街。中國街。哦，呢啲 Indian 嚟㗎啦。咁嗰間好有特色嘅 Indian 嘅嗰個 temple 喺邊度嚟？有好多嘢。係咯，好多嘢咁樣。佢其實係同Chinatown 一齊噶嘛，嗰間嘢。睇車啊！好彩今日又唔係好熱喎嚇。真真正正行緊唐街外圍。即係唔係老嘅牛車水嘅位置，牛車水。哦，哇 ！You so loud, but thank you. You want to welcome us？ 我咧喺新加坡咧見到好多啲商家咧，佢哋都係擺咗一啲即係 overnight 嗱，你睇佢閂門㗎。咁咧佢有一盤桔咧就擺咗喺個鋪頭前邊，即係唔會話夜晚有人同你捧咗盤桔去。呢啲係咪屬於唐樓咧嚇？好有特色喎！哎呀，嗰啲係咪用嗰啲磚咧嚟砌嘅嗰隻龍啊？畫嗰啲畫嗰啲。哦，但係點解好似啲地磚咁嘅？招牌肉味米粉。
金鋪街嚇，因為我哋摩士街未行過嘅咯嗰日。喺廣仁面都係街啦，係啊廣仁街過嚟邊？係啊咁呢，OK，條叫做咩街？呢條叫咩街？唔係南橋街咯，南橋街。喺嗰個另外一邊咧叫做北橋啊嘛，係。即係過咗條橋咧就係清真寺啦。It's a temple. It's a Indian temple. 涼粉啊，川北涼粉，川羊記食羊肉嘅，度度都嚟依家啦。年餐預訂開始啦。對面嘅咧就係、就係、呢個咯，叫做尖尾回教。好細啊！呢啲小街巷，你睇下啲騎樓啊嗱，呢啲騎樓咧比較上窄咯，但係即係比廣州嗰啲窄咯。Mohammed 麥巷唔係莫巷麥亞里巷。大星嚟嘅。Heritage collection on Chinatown. And Henry, you want to sit down like them? 阿 Joseph 就係咁啊。Let me no. Why following him? 喂，呢個廟係邊個廟啊？印度㗎。呢個古蹟嚟㗎，就呢咧，以前啲等於啲人去撩一個沙灘咁啊，咁得嘢咩啫？文化遊嗰啲啊。係。而家咧幾多人？有嗰啲人入咗去呢個叫做會交堂啊，原來嗰個叫做。佢每一條街咧都有一個牌嘅喎，咁佢會話俾你聽咧，呢啲街道咧過去嘅歷史啊，同埋佢有啲咩特色。呢度叫寶塔街，咁喺以前咧就有好多咧賣舊貨嘅街邊小販。佢喺呢個廟咧就有一個門塔，大家咧都叫佢做寶塔街。寶塔街嘅店鋪大部分咧都係喺1842年嗰時建起嘅，到遲啲1862年嘅啫，成條街變咗係店屋。其中咧以鴉片煙館同埋苦力間為主，最大嘅苦力間咧就係廣合園，都係喺度。因此寶塔街又俗稱叫廣合園街。當年殖民地政府暗中鼓勵人們抽鴉片，許多苦力為咗喺困苦的日子裏邊尋求片刻嘅解脫而染上咗煙癮啊！